好高興可以主持呢個中華文化節嘅茶文化講座系列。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咧關於香港茶嘅歷史啦。咁其實大部分內容咧都喺我呢本書嗰度有嘅，咁呢度都有啊，咁你哋可以借閱嘅。咁講香港嘅茶事咧，其實都好多嘢講嘅，同埋好零散嘅。未開始之前咧，就或者睇下香港嘅歷史先啦，好唔好啊？香港咧其實係中國南部一個漁港啦，呢個我哋都知啦。捕魚同埋產鹽為主嘅，以前好耐之前。咁幾時出現香港呢個字咧？其實就去到明朝萬歷年間，即係大約係1596年，先至開始出現有香港呢個字。咁正式呢個地方咧命名做香港咧，就去到1841年，居然係英國人同我哋命名嘅，叫做香港。1841年咧，唔知大家知唔知發生咗咩事啊？係啦，呢個心裏面都知道，大家嗬，鴉片戰爭啦。咁鴉片戰爭咧之後就簽咗南京條約啦。呢個同茶有咩關係咧？咁如果你睇翻啲歷史咧，點解會有鴉片戰爭咧？即係講翻好耐之前啦。英國人好中意飲茶咁啊！你知英國人飲茶咧，飲到朝頭早又要飲，下午茶又要飲。所有嘅茶葉咧，當時都係喺中國進口嘅。經英國嘅東印度公司咧，佢基本上係壟斷晒所有咧中國出口去歐洲嘅貨物㗎啦。咁飲法咧，飲下就唔係好得啦，真係國家冇錢啊！英國人係嘛？冇錢就好似今日嘅情況一樣啦。派啲使節去中國啦，希望大家做下生意啦，減低個貿易逆差。當時咧就派咗啲使節咧去見乾隆皇帝啊。乾隆皇帝見到佢哋帶嚟啲嘢就冇乜興趣。如果你哋有去過故宮咧睇過咧，即係我哋當時咧即係中國人做嘅絲織品啊，各樣嘅貨品係幾咁精美。佢哋帶咗一啲即係英國做嘅棉織品啊，即係各樣佢哋嘅銀器啊嗰啲嚟咧，基本上係冇興趣嘅。於是生意就做唔成啦。咁點算咧？又要繼續飲茶喎，飲到上晒癮喎。於是咧就賣鴉片啦。賣下咧就倒轉咗啦，就輪到咧我哋開始有赤字啦，因為食鴉片食得太多啦，係嘛？跟住就開始鴉片戰爭啦。呢個詳細唔講啦，呢啲即係近代史嘅嘢。所以我哋話即係其實香港嘅歷史咧，其實同茶咧都係一個好微妙嘅關係。我哋變咗曾經做過英國嘅殖民地，呢一段歷史咧都係同飲茶有啲關係嘅。你睇佢歷史咧，佢19世紀咧。佢基本上90%嘅貨品咧都係茶葉嚟㗎。我哋話我哋中國人咧就最叻做瓷器啦、China 啦，係嘛？絲綢啦。但係去到19世紀咧，呢啲嘢已經好少咧再運去英國販賣㗎啦。反而佢哋真係需要好多茶葉。喺佢最臨結束嗰10年間咧，我翻查過一啲文獻咧，基本上100%嘅出口咧，由中國嘅出口都係茶葉。所以你可以想像到嗰個量係幾多喎？呢個係我哋以前嘅一啲歷史啦。講翻香港啦。原來香港咧，我哋自己都有出產茶㗎。喺清嘉慶年間咧，有一本叫做《新安縣志》咧，裡面記載咗香港咧，其實有3個茶山㗎喎。杯渡山啦，杯渡山即係而家嘅青山啦，屯門一帶啦。鳳凰山就即係大嶼山嗰頭啦，大帽山啦。原來沿馬鞍山都有嘅喎，大老山呢啲咧都有出產茶嘅喎。喺呢幾個區域裏面咧，做得比較大嘅咧就係喺昂坪嗰度啊，即係大嶼山嗰度咧。近年咧都有啲人開始喺嗰度復耕啊，唔知你哋有冇留意過咧？應該係舊年開始咧，中文大學人類學系咧，佢攞咗一啲資助咧，就聯同嘉道理農場咧，就喺英國人貝納祺曾經創辦嗰個昂坪茶園嗰度咧，復耕翻嗰啲嘅茶。舊年開始咧，嘉道理農場咧就開始聯同一個本地團體咧，叫做香港茶葉研製所咧，開始喺嗰度咧復耕同埋製啲茶出嚟。呢個就係昂坪呢度咧，鳳凰山一帶啦。如果你有去過嘉道理農場咧，你就知道喺大埔附近咧，觀音山呢帶咧，佢哋就開始咧種翻一啲本地嘅茶出嚟。講翻個歷史咧，
貝納祺咧呢個人都幾犀利㗎。佢除咗買咗嗰個地方咧，佢種咗個茶樹超過有60英畝。咁佢出產嗰隻茶咧叫做蓮花乜雲霧茶。除咗內銷咧，居然可以賣去外地㗎喎，有外銷㗎喎。咁另外一個英國人咧，呢個又係好有趣嘅 Patrick Hess， 有冇人聽過呢個？佢中文應該夏思怡啊。夏思怡咧係聽過啦嗬，佢係呢個人好叻㗎，英國劍橋大學畢業博士嚟嘅，哲學博士嚟嘅。咁嚟咗香港做 A.O. 喎。咁第一個職位咧就喺沙田嗰頭咧，我哋呢一頭咧就做啲政務官啦。咁聽翻啲同行講咧，因為我自己以前都係做政府㗎嘛，話呢個夏思怡好厲害嘅，好流利嘅廣東話，圍頭話都識講㗎喎。特別咧，香港嘅粗口咧講得好流利嘅。佢而家間唔中都有翻嚟嘅，佢仲喺度㗎。唔係夏思怡 Patrick Hayes。咁因為我想要啲相咧俾你睇下，因為我嗰段時間做緊啲研究咧，咁咧喺佢嘅journal 裏面發覺咧，佢影咗好多相啊。原來佢當年喺沙田呢頭做 A.O. 咧，佢好中意去探訪啲村民㗎，同啲村民打成一片㗎。我估係因為咁，所以咧佢啲圍頭話同粗口講得咁好咯。咁佢影咗好多相咧，發覺咧原來嗰陣時啲沙田呢啲人咧都種茶㗎。除咗自己種茶咧，佢哋會油茶，自己做茶啦。咁啲工具雖然比較簡陋，但係咧可以自給自足嘅。咁另外佢有咧公餘時間，佢好中意周圍去考察嘅。佢又影到喺大帽山咧，曾經有啲種茶嘅位置啊。咁Patrick Hayes 除咗對呢方面有興趣咧，其實佢都寫咗好多書㗎，應該圖書館都有㗎。關於即係新界居民點樣抗日嘅事蹟咧，佢做咗好多呢方面研究。佢本人就好中意香港㗎，佢就算退咗休翻英國咧，佢耐不耐都會翻嚟嘅。咁呢啲相咧，全部都係佢俾我嘅。咁而家咧呢啲地方咧，全部都係嘉道農場咧負責去管理㗎啦。咁佢哋間唔中都會有啲茶會咧，你可以即係試下本土出品嘅茶。咁講完香港啦，咁我又諗下究竟咧，即係我哋香港係啦，我哋自己做茶啦，我哋有一段咁嘅歷史，咁同中國有咩關係咧？我哋呢個中華文化節嚟㗎嘛，咁開始睇下茶馬古道咧，有冇邊個部分咧係同香港有關嘅咧？咁我就揾到其中有一條咧，我用紅色圈咗呢個江來茶馬道咧，原來有經過香港㗎喎，咁但係佢個路線咧就好迂迴嘅。嗱，你而家睇呢幅地圖咧，你就見到啦。茶馬古道嗰啲茶咧，多數就係雲南呢一帶出產嘅。雲南出產好嘅茶已經係好耐㗎啦，好多年前，我幾百年前都知㗎啦。咁佢哋咧經昆明啦、保利啦、麗江呢啲咧，就去到保利呢個集散地。咁經江城咧，嗰條江來茶馬道咧，就運嚟香港㗎喎。咁呢個我簡單咧，即係用個圖咧話俾你聽嗰個路線。咁我最初睇咧，我自己都覺得幾奇怪啊！嗱，雲南譬如昆明、廣西啊嘛，廣西落廣東咁咪一條線落咪得咯。但係嗰陣時好迂迴嘅喎，雲南要去越南嘅喎，用水路去越南，跟住喺越南咧先至嚟香港喎，全部都係水路嘅喎，再由香港先去廣州嘅。所以我哋話廣州嘅飲茶文化咧，其實係經香港咁去嘅，我哋係一個轉運站嚟嘅。咁點解要咁迂迴咧？咁直至我有機會去雲南咧，我又明白啦。即係特別咧，你睇翻以前啲相咧，嗰陣時係山區嚟㗎嘛，交通好差嘅，根本你唔可能用陸路咧將啲茶葉咧，即係茶馬古道咧，你見到嗰啲人揾啲女仔咧孭住嗰啲茶葉，嗰啲去西藏啊，去內陸。但係你出去海咧，佢就一定要經河道啊，所以佢咧寧願迂迴啲，佢都經過湄公河、紅河呢啲咧落到嚟香港，再用水路咧去運去廣州。咁呢個係以前咧即係茶葉嗰個運輸嗰個路線咯。咁而家當然唔會啦，而家道路咁好啦，又有高鐵啦，唔會再咁樣運啲茶葉。咁又講下香港嘅茶行業啦。如果睇翻嘅歷史咧，其實香港最早出現嘅茶莊叫陳春蘭。1855年啊，可惜1997年佢關閉咗啦。
不過最近咧，我去上環嗰頭飲茶咧，又有啲行家話俾我聽咧，佢哋喺上環有個樓上鋪咧，嗰啲後人好似開始做翻陳春蘭啦。咁呢張相咧就係我喺歷史博物館影嘅。1997年咧，佢哋關閉嘅時候咧，佢將佢哋嗰啲嘅道具咧、嗰啲茶葉罐咧，全部喺陳春蘭咧搬過去嘅。咁啊，曾經咧喺歷史博物館咧就擺過出嚟嘅。如果你哋有去過歷史博物館，唔知有冇印象見過呢個場景？但係而家冇咗㗎啦。咁呢張相咧又喺歷史博物館揾到嘅，見唔見到陳春蘭啊？見唔到余仁生啊？呢度係余仁生，前邊見到啊？陳春蘭老茶莊啊，咁應該都幾大嘅。你睇佢招牌同余仁生咧咁上下嘅喎嗬。呢度係皇后大道中當時佢哋嗰個鋪頭。咁啊好可惜啦，呢個就冇咗啦。咁另一間咧，到而家都仲有嘅。都係香港歷史最悠久㗎啦，係1881年佢喺廣州創立，咁跟住就落咗嚟香港1950年代就係英記嘅，睇唔睇到嗰個英記嗰個標？英記呢個，呢張相咧又係好有趣嘅，因為我哋要準備講座咧，要揾好多相，每張相都好辛苦㗎。呢張咧牛津大學揾到㗎，牛津大學個圖書館咧。我唔係用茶莊揾嘅喎，我係揾嗰啲咕喱啊！我有一段時間研究嗰啲苦力啊，居然咧，你見唔見到有個咕喱啊？喺嗰個咕喱嘅相嗰度咧，見到嗰個英記茶莊嗰個字，嗰個咕喱咧好似紮咗條邊咁嘅嗬。咁我開始即係留意到呢啲相咧，我咁後尾咧即係問翻啲朋友啦，做歷史研究嘅啦，佢話嗰陣時啲咕喱咧買好多茶㗎，佢哋做嘢好辛苦㗎。天氣咁熱，即係自己諗下出邊咁熱行過嚟都咁辛苦。佢喺咁熱嘅情況下做呢啲體力勞動嘅工作，每日都要飲好多水嘅。咁佢哋咧即係根據佢哋嘅憶述咧嚇，當日揾5毫子咧都要留翻2毫子嚟買茶。咁佢哋咧就中意飲保利啦、六安啦、六寶啦。咁而家咧呢一張咧又係我喺牛津大學嗰度借翻嚟。1940年代咧，個三角碼頭咧，嗱你睇到呢啲人咧，呢啲咕喱係嘛？好熱嘅，根本咧不停喺度勞動工作。咁佢哋剩翻少少錢，5毫子啫喎，每日2毫子都要攞嚟買茶，叫個小菜都要用1毫子啦，係咪啊？咁佢哋嗰啲茶對佢嚟講咧係補充體力同埋係一種鄉愁嚟嘅，因為佢哋以前咧喺廣東廣西嗰頭咧，佢哋都係飲呢啲茶。咁而家咧呢啲咧有年份嘅六安六寶咧就好貴啦，已經係天價啦嗬。咁但係當年咧呢啲咧佢哋就叫佢做咕喱茶，係啲苦力飲，攞嚟補充體力嘅。咁啊講下香港啦嗬，嗰啲啊以前嘅歷史，咁啊講下而家啦。咁啊而家呢一度咧就係我之前工作嘅茶具文物館嚟嘅。咁啊，茶具文物館都係一個好有特色嘅建築物嚟嘅，唔知你有冇去過咧？呢一個咧其實係1846年建成。頭先講咧鴉片戰爭1842年完咗啦，跟住簽南京條約啦。1844年咧英國已經喺度駐兵㗎啦。咁當時咧都開始嗰度都講過啦，香港好窮㗎嘛，農村嚟㗎嘛，做鹽㗎嘛，一間似樣嘅酒店都冇㗎。咁啊死啦！咁嗰個三軍司令嚟到住邊咧？點算咧？咁啊最初咧就寄居於好似渣甸洋行嘅，問佢租咗間房住咁啦，咁都唔得㗎。咁就寫信俾英女王，咁速速攞咗啲錢咧。嗰陣時其實英國都打緊仗㗎，所以嗰個撥嘅錢都好少㗎。咁啊起呢一座三軍司令官邸啦。咁啊如果你去過咧都好細嘅啫，即係其實係一般英國人嘅房屋嘅面積嚟嘅，但係當年咧，因為香港好難揾到人起呢啲屋嘅，兵荒馬亂咁，又雞同鴨講，佢又講英文，香港啲人又唔知點樣同佢溝通，咁啊最後搞咗成2-3年先至起好嘅。咁啊1978年咧，佢哋正式放棄呢一座建築物，俾翻香港政府。咁當年咧啱啱就係維他奶嘅創辦人咧羅桂祥博士咧，佢退休喎，咁佢知道呢件事啊。因為佢嗰陣時喺市政局做好多官職嘅，咁啊當年咧，即係呢啲嘅英式建築物咧，
攞翻出嚟咧，通常都係俾唔同嘅政府部門我哋自己用嘅。咁啊，做下辦公室啊，做下婚姻註冊處啊咁。咁咧，阿羅博士又覺得啊，呢座咁有特色嘅建築物就即係冇理由做政府建築物啦。佢提出咗好大膽嘅提議，喺當年係好大膽嘅，攞嚟做博物館啦。做博物館就可以俾市民入去啦嘛。咁啊，佢一手將呢個建築物變成一個茶具文物館，佢將佢手上所有嘅茶具捐散出嚟。當時咧有600幾件到啦。咁啊600幾件咧，其實真唔算多㗎。如果你有啲比較有錢嘅朋友咧，600幾件茶具唔算多㗎係嘛？佢哋好成日要招呼朋友㗎嘛，所以當時都係難嘅，即係起一個將一座咁有歷史價值嘅建築物變成一個博物館，得600幾個茶具咧，而不停做展覽咧，嗰陣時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啊，所以多得阿羅博士呢個建築物就變咗香港嘅有特色嘅景點啦。咁我哋嗰陣時就會搞啲茶活動嘅，因為阿羅博士嘅遺願都係將希望呢一個變成一個推廣中國文化嘅中心嚟嘅，特別咧係以茶做主題。咁我哋會根據唔同季節搞啲茗茶活動啦。另外咧就仿效翻咧嗰陣時廣東人咧中意飲茶聽歌噶嘛，咁啊會每一個月都搞一個樂韻茶聚嘅，咁啊有人沖茶啊，有人唱歌啊，有音樂啊咁樣。青年咧會搞啲青年活動，因為你始終得一啲古老嘅嘢咧，一個建築物、一個博物館係好難生存落去嘅。呢個應該係疫情之前咧，我哋同一個台灣嘅都好出名嘅茶人，因為陳彩月女士咧，咁佢幫我哋咧搞咗好多咧青少年嘅培訓活動啦，咁啊定期會喺茶具文物館咧去奉茶嘅。咁我哋又帶過啲年青人咧去內地交流。天福茶學院有冇聽過啊？天人茗茶聽過咯喎，其實佢即係天人茗茶，佢喺內地咧天人茗茶咧就叫做天福。咁如果你有去內地旅行都應該舊年都仲有2、3千間零售店㗎，即係做到好大嘅天福喺內地。咁佢哋喺漳州一帶咧。好近安溪嗰附近咧，佢哋咧有好多個工廠咧做茶葉加工啦，同埋咧當年咧應該係2012年咧，佢喺度起咗一間天福茶學院啊。天福茶學院咧，佢提供一個好系統性嘅茶嘅訓練嘅。咁我哋而家學茶咧，好多時都好似興趣班咁嘅啫，1個月2個月係咪10堂8堂？佢嗰度咧要讀4年嘅喎，4年裡面咧你要學茶嘅製作啦、科學嘅嘢啦。美學啦、營銷啦，即係呢4年裡面佢訓練一個全面嘅學生。最好嘅一樣嘢就係咧，佢一定會請你嘅，因為當時佢有好多唔同嘅分店咧，佢會請晒佢啲學生嘅，所以吸引咗好多2、3線城市嘅同學去報讀嘅。咁我舊年去過咧，已經唔同晒啦。第一咧，佢已經升格咗，叫做漳州科技學院。咁啊，除咗有茶學院咧，佢起埋醫院、老人院，乜嘢都有啦。咁而家咧，連醫科都有得讀。咁我哋可以即係從呢個例子咧，你睇到其實茶嗰個 potential 好大嘅。佢可以由一片茶葉、一個企業變成一個教育機構，從一個教育機構開始咧，佢培養好多人才。咁咧，我舊年去咧，就見到都仲有好多學生喎。咁佢而家咧，佢唔單止可以喺佢啲鋪頭打工啊，佢哋可以做埋特許經營。你只要喺嗰度畢業咧，你想咧喺你嘅居住嘅城市，喺你鄉下咧開間天人茗茶都得㗎喎。係啊，佢俾呢個權利你咧，所以佢一直咧嗰個收生咧都係好 OK 㗎，冇問題㗎。咁啊，頭先講過嗰個咧，生溫司令官邸啦，嗰個就已經有170幾年歷史啦。咁嗰度因為咧，當年咧變咗博物館之後咧，就係一個1級歷史建築啊。咁啊唔可以喺裡面咧生火啊，做任何嘅活動㗎。咁啊有見及此咧，羅博士又覺得咁唔得㗎喎，即係你淨係擺啲古董出嚟咧，你可以點樣吸引觀眾咧？點樣吸引內地嘅大灣區嗰啲人嚟睇咧？佢哋自己都好多啦。咁你一定要有啲活動咧，每日都要進行嘅。咁佢就喺1991年同政府提議咧，喺香港公園咧起咗呢座羅桂祥茶藝館啦。
咁我嗰陣時調去做咧，我都即係睇翻啲文件咧，佢當日提出呢個意見咧，係冇一個政府部門同意嘅，即係同佢當年咧都係咁勇嘅佢啊！你攞間咁靚嘅建築物嚟做博物館，係都做私人別墅算啦，係咪？佢話唔得喎，即係佢要起一個茶藝館。你入香港公園，你留意佢正正咧一入去喺左手邊咧，嗰陣時香港公園都反對㗎。即係你擋住晒我個 view，好靚㗎嘛！香港公園應該入去好開揚，佢淨係喺入口嗰度咧，無中生有起一座咁嘅建築物出嚟。咁但係羅博士已經唔喺度啦，但係佢啲後人同我講咧，爸爸就係咁㗎啦，鍥而不捨，佢要做嘅嘢佢唔放棄。佢直到死嗰日咧，其實佢都未起好㗎。正式開幕係1995年12月，佢不幸咧，佢5月就走咗啦。咁每年5月咧，當我記得嗰陣時，當開始有鄧麗君紀念嗰啲演唱會咧，佢同鄧麗君同年同月，但係唔係同日，佢遲幾日咧過身嘅咧，咁就開始咧會有一啲咧阿羅博士鄉下嘅人咧嚟呢個文物館咧去拜佢㗎啦，佢哋用各種方法去紀念佢嘅。咁喺個茶藝館裏面咧，其實佢最想做嘅乜嘢咧？其實佢想做一個茶室。即係茶咧，你淨係擺啲茶佢出嚟唔得㗎，你都要俾人飲㗎，俾人試㗎。咁啊，終於咧，即係用咗好多年時間咧，2003年沙士嗰年咧，樂茶軒咧就開張啦。咁一開張就碰啱沙士，所以個經營都係好困難嘅。為咗一個人嘅心願咧，其實好多人喺後邊付出咗好多。咁你下次有機會咧，都去望下，去入去感受下嗰個茶嗰個感覺啊！咁啊，樂茶軒個老闆咧就姓葉嘅，葉生今日冇嚟到呵。咁啊，葉生咧對於推廣香港嘅茶文化真係不遺餘力㗎。佢除咗咧即係一直經營呢個樂茶軒咧，佢話佢有生之年佢都要繼續經營，就算嗰幾年疫情咧根本係冇生意，佢都繼續開㗎，每日都繼續開。咁中間呢一位咧就係葉榮之先生，即係樂茶軒嘅負責人。咁去到2018年咧，佢開始有另外一個諗法啦。佢話香港咧，即係其實中意茶嘅人都唔少㗎。我今日見到咁多人，我都覺得真係好開心。咁但係咧，即係冇一啲系統嘅訓練啊。佢唔似天福茶學院咁咧，佢有一個渠道，有一個比較有系統嘅去推廣嗰樣嘢。咁佢覺得應該做一啲有系統嘅文化活動，一啲課程咧，俾一啲有心嘅人士去參加。咁啊，2018年8月咧，就喺饒宗頤文化館咧就成立咗茶文化院啦。咁當時同埋咧，即係我以前個老闆啦，曾不成啦，仲有最前個呢個咧，識唔識啊？呢個陳萬雄啊，陳萬雄當時係三聯出版社嘅總裁嚟嘅。咁佢哋幾個文化人咧就成立咗呢個茶文化院。最初都好雄心壯志㗎，無奈咧幾個月後咧，2019年大家知道發生咩事啦。咁諗住捱過嗰年都可以繼續咧推廣啦。咁跟住就新冠啦。新冠咧，連呢個地方咧都收翻嚟我嚟做隔離嘅。嗰陣時饒宗頤文化館咧，佢有個酒店㗎嘛。咁啊變咗成座咧，裡面嘅活動咧都要撤走啊。咁啊撤走之後咧，以為可以翻去啦。但係都係走咗之後就冇得翻去啦。所以而家茶文化院啲活動咧，其實都好分散嘅，有啲就喺樂茶軒啦，大部分咧其實就喺大館啊。大館有間樂茶軒裏面咧，就有啲茶嘅活動咧，仲喺度進行緊嘅。所以2018年咧，其實咧好多嘅活動咧，其實都諗住推出嚟咧，但係因為疫情同埋社會事件咧，所以一直都做得好無聲無息㗎。另一個就係羅桂祥茶藝學堂啦。咁我頭先咪介紹過嗰個台灣茶人嘅阿陳彩月，呢個就係佢嚟嘅。佢好好啊，我哋一齊申請咗羅桂祥基金，因為羅桂祥過身之後，佢將佢嘅遺產咧，佢做咗個基金咧。如果你想推動茶文化，你可以申請嘅。嗰陣時其實申請咗都幾好㗎，5年嘅撥款咧，俾我哋去唔同學校咧去推廣茶文化。但係正呢5年咧，就係香港最多事嘅時候。咁2023年咧，最後一間學校應該第53間學校咧，我哋完成咗我哋嘅茶文化推廣活動咧。陳女士都真係冇辦法支持落去啦。
嗰幾年咧，即係聽佢憶述咧，即係你諗下小朋友係咪返學都有困難啊？我哋仲話要去你學校咧教你沖茶，即係嗰啲校長直情即係覺得我哋係咪有問題嘅你哋？但係因為我哋攞一個撥款咧，我哋每一年我哋都要做到一個額出嚟，所以係逐間學校咁嗌嘅，逐個老師咁嗌嘅。跟住咧，即係戴住口罩咁樣，大家奉茶咁，又有社交距離咁樣啦。咁如果有機會，其實都好想請翻阿陳女士嚟同我哋分享下嗰幾年咧，去咗53間學校啊。咁總算都播下咗一啲種子啦。咁講完嗰啲關於推廣活動啦，咁有一樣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紫砂呢樣嘢，紫砂茶壺啊。原來即係紫砂茶壺咧，喺中國就歷史好悠久㗎啦，喺宜興嗰度。佢幾時變成咧好似而家咁咧，一個茶壺咧可以賣到1層樓咁貴咧？其實我哋都有貢獻㗎。咁呢個就係同阿羅博士有關嘅。咁羅博士咧佢就做維他奶㗎嘛，咁你哋都有飲過啦。咁啊，佢後人同我講，佢話佢基本上對啲可以飲得落口嘅嘢，佢都好有興趣。咁所以佢茶佢唔係好飲㗎喎，但係佢收集好多茶具。咁其中咧佢600幾件捐贈裏面有一半都係紫砂茶壺嚟嘅。咁啊呢張相咧又係好奇遇嘅喎，呢張相我係一個應該係就嚟要銷毀嘅政府文件裏邊揾到呢張相嘅。我唔知點解要銷毀喎呢張相。咁我跟住攞住呢張相問佢啦，我估呢個應該係阿羅公個屋企啩，佢咁有錢嗬。但係佢冇一個後人認得喎。話呢個唔係我哋屋企，肯定唔係。咁後來咧問下咧，居然咧朱維德記得啊 ，TVB 一個咧老主持，佢話我嗰日同佢做訪問啊，呢個係一個場景嚟嘅。咁佢啲家人都話佢從來未見過羅公咁開心嘅。佢話爸爸係好嚴肅嘅，佢唔會咁樣笑嘅。佢話唔知係咪佢攞住嗰個茶壺咧？咁於是我就翻查我哋嘅藏品咧，原來佢當日所謂全數咧捐晒俾茶具文物館咧，佢攞起咗一件，就係呢一件。呢件係陳明遠嘅南瓜壺啊，佢留翻一件自己做紀念。而家喺市場上都仲喺度拍賣緊嘅，不停喺度易手嘅呢件茶壺，好珍貴嘅，因為佢同阿羅博士有個淵源啦，同埋佢本身個做工都好靚。咁羅博士咧一直喺度儲呢啲茶壺咧，就發覺真係好靚喎。點解以前啲人做啲嘢咁靚嘅？咁點解而家啲人做啲嘢咁肉酸嘅？個個都一模一樣嘅。咁佢所以1978年佢退休之後，開始做茶具文物館，就捉埋阿葉榮之咧，就去咗宜興行一轉，睇下佢哋點解咧唔能夠做翻以前咁靚嘅嘢。咁佢喺嗰度咧就根據阿葉生嘅憶述咧，都留咗成個禮拜。佢話真係好差，嗰陣時宜興咧係冇電嘅喎。佢哋翻工咧，即係天光就翻工嘅，日落咧因為個工廠冇電㗎嘛，冇電燈咪放工咯。冇鞋着嘅，即係可以係好差嘅生活條件。咁啊，羅公咧去完咧，咁啊考察完就問佢哋咧，佢話：你哋做唔做得翻我手上呢件咁靚嘅紫砂壺啊？咁嗰啲工匠都有自尊噶嘛，不如梗係做得啦，呢啲有乜意思啊咁？咁又做咩唔做咧？你明明你做到，做嚟做咩冇人買嘅？嗰陣時係文革㗎，啲嘢咧係10蚊8蚊都冇人買嘅，每個紫砂茶壺。而家咧反而嗰啲文革壺咧就炒到好高，係1蚊2蚊咁賣，即係根本嗰啲人冇消費能力嘅，飲茶都偷偷飲嘅啫。我做啲咁嘅嘢，邊個同我買啊？咁啊，羅公就話：好啊，我同你買晒佢啊！咁有個有錢人喎，有個香港首富喎。嗰陣時香港10大首富之一咁講喎，佢哋當然就好緊張啦。咁啊係咪真嘅？真定假？佢話真嘅，不過我要同你簽合同。大家咧即係要講信用嘅，你做啲嘢咧要得我同意，同埋咧你哋每個壺下邊簽翻自己個名。佢哋嗰段時間咧做個宜興壺咧，只係寫中國宜興嘅啫。佢嗰啲工匠唔會簽名嘅，佢唔覺得自己係一個藝術家，唔覺得自己有咩值得尊重。每日就喺工廠翻工咯，天光咪翻工咯，天黑就走咯咁啊。於是咧呢班人就開始咧，因為羅公幾句説話咧，就好努力做咗呢批第一批嚟到茶具文物館開幕展出嘅茶壺。咁當日係1984年，佢前後其實用咗4-5年時間咧，先做咗第一批咧仿明清時期嘅一啲壺咧落咗嚟香港。呢個當日都有報告㗎，
1984年。呢個係羅宮啦。嗱，嗰陣時港督夫人都有嚟㗎。咁啊，香港人最叻㗎啦，做呢啲推廣啊、炒賣啊咁啊。咁因為咁推廣咧，咁於是咧，台灣啦、新加坡啦、星馬泰啲人都會嚟睇㗎。咁啊，開始中意咗呢啲嘢啊！哇，咁靚嘅原來紫砂壺。咁嗰次之後咧，開始嗰啲身家暴漲啦，佢哋唔再十元八塊啦。10年之後咧，1994年咧，阿羅公其實都係好有先見嘅。佢話嗰班老藝人梗係發咗達啦，即係當日同佢見面，顧景舟啊、徐秀堂啊嗰班咧，而家最出名嗰班咧，個個都已經啲壺賣得好好。但係咁唔得㗎嘛，你總要有啲年青人咧去接棒㗎。咁喺1994年咧，我哋就再辦咗個紫砂新品。咁嗰年咧就揾一啲年青嘅宜興陶人啊，汪仁先啊、周桂珍啊，嗰陣時佢哋仲好年青嘅。咁啊將佢哋嘅壺咧攞落嚟香港咧去展覽。除咗落嚟香港咧，佢當時仲同三越啊、綜藝啊嗰啲百貨公司咧一齊搞個活動。咁於是之後咧，呢一班咧當年年青嘅藝人咧又變咗第二梯隊啦。咁如果你有時間，你可以上網睇下而家周桂珍一個壺咧值幾多錢。咁好多年前我去過一次宜興咧，佢哋嘅生活已經好咗好多㗎啦。佢哋唔係以前嗰種生活啦，佢哋嘅仔女都去牛津去劍橋留學㗎啦。佢哋都話啊，你哋再嚟咧唔使住酒店，佢哋個個屋企都已經好大。即係你睇到嗰個生活嘅改善咧，就係由一個人嘅熱誠開始。佢中意嗰個壺，唔係淨係自己享受，佢想同人分享嘅。而佢知道嗰啲人咧生活艱苦，點樣幫佢咧？佢淨係識做個壺喎，佢乜都唔識做。咁就咁樣幫佢咯。你與其俾一筆錢喺宜興去幫佢扶貧啊，幫佢喺學校，羅公就用一個商業嘅手法咧，去重新將佢哋嘅工業咧，重新將佢哋嘅手藝咧去推廣。咁呢個亦都係即係我哋香港人喺內地嘅一啲嘅貢獻啦。咁啊，好少人知嘅香港，反而宜興嘅人知嘅。佢哋咧次次嚟香港咧，都會去柴匯文物館咧去參觀咧。咁我嗰陣時喺度做咧，啲同事有時都覺得咧好怪，佢哋每一日都會嚟一次咧，就係望住嗰個壺，由朝望到晚嘅。咁我哋擺得啲壺又唔係幾好㗎。之前嗰度展櫃咧，因為比較舊咧，咁佢哋要踎喺度睇嘅，即係好似紮馬咁嘅。你企喺度睇唔到，因為佢要睇佢個嗰啲設計啊嘛。即係企到隻腳好攰咧，休息一陣又再睇嘅。咁你下次去留意下，如果嗰啲咧多數係宜興落嚟嘅。因為嗰個茶壺對佢哋嚟講，對佢哋家庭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意義嚟嘅。咁啊，講完宜興啊，講下我哋自己香港人啦。咁啊，香港人啊，咁我哋自己又除咗我哋有幾個茶山而家荒廢咗，唔再有人去種茶咧。原來香港人咧都有一啲好令人懷緬嘅故事嘅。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啦，呢個係盧駐芬啊。有冇聽過？佢喺長洲住㗎，呢張相佢俾我㗎。佢喺長洲個貨倉咧，佢咁樣搭住嗰啲就係普洱茶嚟㗎。咁我以前都唔知㗎喎，直至有一次咧，我去深圳啦，深圳每年都有茶展㗎嘛。咁有一次咧，我去聽有一個深圳都幾出名嘅嗰個作家叫周松林啊。咁佢嘅新書發布喎，咁佢講咧，佢話其實普洱茶咧係香港人發明㗎，好勁㗎。我好奇怪，係嗰個人住喺長洲添㗎仲。咁我後尾問佢，佢話你自己香港人都唔知，我真係唔知喎。咁跟住我問咗佢一啲資料啦，問咗嗰個作家，我喺長洲我都揾咗好耐先至揾到佢啊。咁好努力之下咧，同佢做咗個訪問啦。咁嗰個伯伯就係老伯啦，盧駐芬。佢2年前過咗身啊。咁當日揾到佢咧，嗱後邊咧你都見到仲有啲茶葉罐，但係其實前邊咧係賣長洲最出名嗰隻咩啊？糯米糍又賣童裝啊，好撈教嘅佢前面個鋪頭，佢做福華茶莊，而家都仲喺度嘅。咁咧佢嗰日佢已經有少少撞聾㗎啦，所以佢個女咧，中間呢個佢個女咧要做翻譯嘅，佢唔係好聽到我哋問佢乜嘢咧，咁佢要將我哋問佢嘅問題咧好大聲，好似鬧人咁咧，同佢重複一次。咁問咗佢一啲即係以前嘅故事啦。咁佢話第一佢要講清楚，佢話佢係順德人。
因為阿周松林咧，所有內地嘅書都話佢係潮州人。佢話我唔係潮州人，呢樣嘢佢好緊要，我係順德人。佢點解會做茶咧？佢話都係為咗揾食，因為當時咧戰亂啊嘛，咁啊佢未嚟香港㗎，佢先去咗澳門嘅。因為嗰陣時澳門咧話日本仔未打到去，咁澳門咧就託啲同鄉咁啊喺英記咧就揾到份雜工做。咁啊英記嗰陣時咧做茶㗎嘛，咁佢就睇到啲師傅點樣篩茶啊，點樣焙茶，咁啊學咗個工藝。咁佢留意到咧當時咧喺雲南落嚟嘅，佢哋叫做綠茶，其實嗰啲咧我哋叫無茶，就唔係好飲得嘅，要擺㗎嘛，擺好多年咧先至可以咧攞出嚟俾啲客人飲㗎。咁個價錢好低嘅，但係紅茶咧就係綠茶嘅幾倍喎，因為英國人中意飲紅茶啊嘛。咁你諗下，喂，我由綠茶，如果我盡快將佢變成紅茶，咁我咪發達咯。咁啊，佢又知道咧嗰啲人係點樣焙茶噶嘛，於是佢每日放工咧，佢就自己做實驗啊。佢就揾個紙皮袋，將啲茶葉嗰啲綠茶喺雲南嚟嘅咧，佢話1:5個比例，水同茶葉嘅比例，就啡啲水落去發酵。咁咧就75度要反一反嘅，佢同我講。因為發酵嘅過程咧，佢會熱嘅。如果你唔做呢個動作咧，佢會火燭㗎，佢會燒着嗰個紙皮袋嘅。咁佢如是者，佢做咗好多次咧，佢終於成功地咧喺好短時間將綠茶變成紅茶，出嚟嘅湯色好靚嘅，但係個味道就麻麻地嘅。咁呢個咧其實呢個咁嘅工藝咧，而家就叫做人工屋堆啦，將啲茶噴落啲水嗰度，跟住咧等佢發酵，跟住耐不耐咧，如果你有去參觀過嗰啲內地嗰啲普洱茶廠，佢就要用人咧揾個大鏟將啲茶葉咁反㗎嘛，就避免佢過熱啊。佢一去到佢話75度，你揾隻手伸入去你就知㗎，辣辣地就係75度啦，就要揾隻手係咁喺個紙袋裡面攪動啊。咁佢話當然呢啲係小規模作坊嘅做法啦，所以當時咧喺長洲咧好多呢啲咧人工發酵嘅普洱茶咧就賣去中上環嗰啲酒樓嘅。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同我姨媽去嗰度飲茶，佢都叫我唔好飲㗎。話嗰啲茶長洲嚟嘅，唔飲得㗎，洗下杯好啦咁。咁當年即係有啲行家都去過咧，因為佢哋個工作環境好差嘅，佢哋喺啲小工作坊嚟咧，佢想揾快錢啊嘛，佢想將嗰啲茶快啲變成普洱啊嘛，咁佢就諗咗呢個方法，所以佢都話我咩熟茶之父啊，發明乜嘢啊？你中意我咪講俾你聽，佢個人就係咁噶啦。咁喺雲南嗰邊咧，亦都有人咧落過嚟香港咧問過佢咧，咁點樣做啊？咁佢又將呢個方法講俾你聽。但係當然咧，去到唔同嘅地方，譬如喺雲南咧，佢哋係做唔到㗎，因為嗰個氣候啊、水土咧係唔一樣嘅，佢哋都需要做好多實驗先至最後咧，應該係1973年咧成功咧做到嗰個 formula 出嚟咧，佢哋去登記咗咧，所以我哋話熟茶咧嗰個發酵技術咧。雲南大益佢已經登記咗係佢嘅專利咯，但係根據阿周松林嗰個深圳嗰個好出名嘅作家講，佢話其實原由係嚟自呢個長洲嘅老伯盧柱芬。咁另外有一個咧，又係要值得提下嘅茶藝樂園嘅陳國儀。咁啊，陳國儀咧，佢未做茶之前咧，佢就做啲石油副產品嘅生意嘅，咁啊揾咗啲錢啦，咁啊開始即係想揾啲健康食品推廣下，咁啊入咗一手，佢喺88年開嘅，所以佢嗰手茶叫88青啊嘛。88青唔係88年嘅，佢嗰年當年入嗰手茶咧係叫7542啊嘛，即係75年雲南萬海茶廠4級茶做咗一啲茶餅，咦佢覺得嗰啲茶好喎，但係要擺好耐㗎嘛，佢又唔會好似阿老伯咁咧咁夠膽啡濕佢咧。咁樣去翻動啲嘢㗎嘛，咁但係嗰啲茶買咁多點算咧？香港租又貴啦，咁啊於是咧佢就開茶班啊，所以而家好多咧老一輩咧識茶嘅人都跟過佢學茶㗎，我都跟過佢學過㗎，好平㗎，但係飲完之後你要買嘢咯，咁佢就愛嚟推銷佢啲88青啊，咁我都有後悔當年咧冇同佢買定啲，嗰陣時唔係好貴嘅啫，佢賣得我應該係我97年跟佢學嘅，一個7子茶餅咧88青咧賣3000蚊，其實唔係貴嘅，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唔啱口味咯，因為佢同我哋細個飲開個普洱唔一樣。
呢個我網上揾到個資料，咁經過佢嘅推廣啦，佢又有好多學生啦。呢個係2014年啊，2014年嘅拍賣價。呢個係一支啦，一支咧就有12筒，一筒有7餅，咁即係幾多錢一餅？睇下邊個心算咧？8萬幾蚊啦，係嘛？8萬幾蚊，唔係600幾萬一餅，8萬幾蚊嗰堆一支，佢話俾我聽，一支咧有12筒，每筒裡面7餅，即係8萬幾蚊。8萬幾蚊而家買唔到啦。舊年我哋同師傅拜年咧，因為啲人拜親年咧，佢都叫佢攞啲800青出嚟。佢話佢實在係冇晒啦。咁啊，同翻一個佢教過嘅師兄買咧，30萬啊買一餅，已經係節實嘅嘞。所以即係香港人咧，除咗紫砂咧推廣叻咧，呢啲嘢都好叻㗎。咁另外有一個咧，呢個又係好叻嘅，呢個或者比較少人知。佢哋行內人叫佢做保利教父，阿老伯就熟茶之父啦。白水清，白水清應該係差唔多1978年嚟香港嘅。佢係安溪人嚟嘅，福建安溪人。佢自細喺農村長大嘅，即係典型嘅另一代老一代嘅香港人咯。喺農村出世，咁佢話唔好彩咧，爸爸本來係共產黨員，無端端俾人打成右派咧。當你嘅父母打成右派咧，佢冇讀書嘅機會，只係可以種地啊，做呢啲最粗重嘅功夫，咁係冇前途噶嘛。咁於是爸爸俾咗100蚊佢，叫佢落香港。咁佢係正式落嚟香港嘅，話佢唔係偷渡嘅。咁啊攞住100蚊咧，咁啊生活一定好苦噶啦，大家都想像到啦。咁啊乜都做過啊。我發覺呢啲背景嘅人咧，都不外乎買咗幾樣嘢啦。佢話玉石啦、冬蟲夏草啦，佢自己翻去內地入貨，跟住嚟香港，當然係真係蝕到佢不得了啦，即係根本係唔可以做到呢個生意嘅。咁啊點算咧？咁啊最後唯有翻鄉下啦，因為佢係安溪人嚟噶嘛。咁佢講嗰陣時喺安溪攞鐵觀音好平，呢一大袋落嚟咧係10蚊嘅啫。咁跟住佢就挨家挨戶，每一個茶室咧，茶藝樂園又去過，落茶軒又去過。佢話：你試下我啲鐵觀音啊，由朝坐到晚咧，挨個老闆咧入去啲鐵觀音。咁憑佢個堅毅不放棄嘅精神咧，又終於揾到第一桶金喎。揾到第一桶金之後咧，就開始發覺咧，咦，香港人咧飲食習慣咧就同內地唔一樣，食得好喎。咁啊，嗰啲人食得咁好咧，年紀開始大咧，受唔到鐵觀音嘅，唔舒服嘅飲咗個胃咧。咁佢係咧應該係咧就飲保利。咁佢又知道阿陳國義咧有好多800青。咁啊，佢好叻嘅，佢喺佢身邊咧有好多人話俾佢聽，陳國義邊段時間咧等錢使咧，佢就會派啲人去買嘅。所以佢係好平買入800青。咁我上次都同陳師傅講，其實你冇800青咧，你應該買個白水清，佢仲有好多。不過佢唔係好知嘅，因為白水清係派啲鄉里去咧，又唔係扮鬼扮馬嘅，即係總之我嚟買嘢咧，即係你等錢使咁又買啲，所以佢仲有好多嘅。咁佢就靠呢啲咧，因為陳國義一邊咧將個價錢推到好高，但係佢冇貨啊嘛，佢係有貨，啲人咧就識去嗰度買嘅。佢喺柴灣嗰啲工廠大廈上邊嘅。佢做熟人生意嘅啫。我上次去做訪問咧，佢都好小心㗎。佢揾個保鏢落嚟咧接我，佢唔話俾我聽係幾多樓㗎。因為佢個倉咧，你睇到佢後邊咧係個倉嚟嘅，裡面有好多嗰啲800青啊、宋聘啊、南印啊、紅印，即係乜都有啦。咁好多香港飲老茶嗰班人都會識佢咯。咁其實佢自己都有個心願嘅，同我講，佢話炒賣嘅嘢終有一天會完㗎啦，所以佢自己都好想做啲有代表性嘅茶，對自己嘅一個交代啦。咁呢個應該係2016年佢60歲生日啦。佢自己去咗雲南益武同埋布朗咧，入咗2手茶，跟住自己壓咗2個餅。咁咧就周圍去 sell 啦。咁啊，終於咧中國國家博物館咧收咗佢做非遺嘅一個藏品啊。咁佢好開心。我上次上去訪問咧，佢都請我飲呢2手茶，都真係好好飲嘅，真係好好。即係佢話我由始至終我其實都係一個做茶嘅人。咁另外一個呢個都要識嘅。如果你即係對香港茶
嘅貿易有興趣，就係楊宣西啦。楊宣西就係香港國際集團嘅主席嚟嘅，佢做成衣嘅以前，但係佢致富就唔係做成衣嘅，都係做香港致富都不外乎嗰幾樣咯，嗬，地產咯。佢係第一批喺北京炒賣樓宇嘅香港嘅地產商嚟嘅。咁佢喺應該係2008年啊，佢好中意茶嘅，佢其實都即係已經係差唔多半退休㗎啦。咁佢成立咗一個中國茶文化國際交流協會啊，中茶協嘅簡稱。咁啊，到今日為止，佢嗰日成立咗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同政府交涉啦。佢每一年咧，其實以前又有香港美食節㗎嘛。咁以前美食節裡面都有茶嘅。咁2008年佢成立咗呢一個中茶協之後咧，佢就要求政府咧將茶掹翻出嚟，唔好黐埋美食啦，嘈喧巴閉，即係飲茶你要幽靜㗎嘛，要優雅啲㗎嘛。咁隔離又賣魚蛋又賣豬皮，即係咁多嘢。咁佢又成功咗喎。2009年咧第一屆香港茶展啦。咁啊，除咗即係搞咗個中茶協啦，佢都做咗好多捐贈㗎。呢邊呢間就係佢嘅茶室啦，喺時代廣場嗰度，叫做匯天下。佢經匯天下咧，佢捐咗好多茶啦，同埋錢咧，俾香港唔同嘅大專院校咧，去成立嗰個茶室。因為其實佢同阿羅博士都係相似嘅諗法，即係你要將呢個茶文化推廣咧，除咗炒賣啊、飲白白青，其實你要年青一代中意先得㗎。所以佢會喺專上學院咧做一啲茶文化工作室，咁啊請啲人喺嗰度教茶啦。咁啊，珠海書院應該咧嚟緊咧會有一啲碩士課程咧，專係讀茶文化嘅。咁右邊呢個就係珠海書院裏面嘅茶室。咁你睇到嗰個櫃裏面嗰啲茶葉咧，係咪同嗰個一樣嘅？即係佢除咗俾錢，其實佢係供應好多茶葉俾佢哋咧，愛嚟咧上課啊、實習咁。咁啊講咗嗰啲長輩啦，係咪？我哋話年長一輩飲嘅茶，講下啲新式嘅茶行業啦，係嘛？年青人又唔飲嗰啲白白青啦，你請你飲，你或者都唔想飲嗬。呢個咧係前排去影嘅，係 lunch hour，我喺金鐘影嘅喎。我以為啲人排隊買飯盒啊、買外賣，排隊買天人茗茶。天人茗茶即係頭先我俾你睇個天福茶學院咧，同一個品牌嚟嘅，不過喺香港、台灣係叫做天人，喺內地係叫做天福。咦，似乎咧都有得做喎，真係都唔平嘅喎，都30-40蚊一杯嘅。夏天啦，冷泡茶啦，氮氣茶咧有冇飲過啊？有一輪好 hit 嘅呢個茶廊咧，我琴日 check 過咧，應該都佢係屬於美心集團嘅，佢應該全部都關閉晒啦。呢幾年疫情，除非喺美心集團賣做麵包嗰啲 workshop 咧，裡面仲有幾間，你有時會見到嘅。氮氣茶咧其實係澳洲發明嘅，佢喺啲茶裡面咧打啲氮氣咧，你飲落去好似飲啤酒咁嘅，個感覺好似嘅。佢有啲泡啦，同埋茶因為有少少澀味㗎嘛。你雪凍佢咧又幾好飲嘅。佢哋即係覺得即係年青一代咧個腦筋動得好快呵。我仲同你買嗰啲白白青咩？你唔買得起啫係嘛？成年工資買唔到一塊。咁啊試下呢啲，咁樣樣都試下。咁啊疫情之前咧，其實2018年咧，本來咧成個香港咧都好熱衷做呢樣嘢㗎。老字號英記咧，佢喺呢個應該係金馬倫道尖沙咀，佢開咗第一間啲茶飲店。佢將啲氮氣咧打落啲果樹保利嗰度，仲要加啲朱古力粉喺上邊。唔知點形容啊嗰個味，你哋有機會可以試下。應該仲喺度嘅而家都。豐銘堂啦，豐銘堂呢個都係尖沙咀喺海港城嗰度啦。開始咧喺啲甜品啊、雪糕啊，即係將茶嗰樣嘢咧多元化。去配合年青一代嗰個口味咯。咁啊有啲另類嘅茶空間啦。嗱頭先講嗰啲咧，全部都係有財有勢嘅大企業啊，英記啊、豐銘堂。咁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啦，我又中意茶咁點咧？咁有啲人咧就會選擇咧，即係租一啲村屋啦，去做一啲咧另類嘅茶室咯。
水靈靈咧，其實係以前咧，唔知你哋有冇經過過喺香港大學咧？係啊，喺香港大學嗰條潘咸道嗰度啊，佢曾經開咗間叫水靈靈啊。水靈靈係白居易嘅壽司兒嚟㗎嘛。我以前喺嗰度讀書咧，我都有跟過。佢個負責人姓陸㗎，陸小姐，陸秀娟。陸秀娟係一個作家嚟嘅，其實都好叻㗎。佢喺台灣攞過一啲文學獎嘅。咁佢會喺嗰度教茶㗎。佢鋪面就會有嘢食嘅，喺裏面就教茶。咁嗰陣時好多香港大學嗰啲教授啊、職員都喺嗰度學嘅。但係後來咧，即係真係頂唔順啦，啲租金太貴。嗰陣時其實仲未有香港站㗎，喺嗰條潘咸道咧，好窄嘅咧。我仲記得隔離有間影印鋪嘅，即係你諗到嗰度都唔會好貴租啦。但係阿陸小姐同我講，佢真係頂唔順個租金，所以佢後來咧喺三門仔呢度，大埔三門仔呢度咧，中間嗰間咧，佢買咗間村屋，細細間咧就將水靈靈搬咗入去。咁裡面嘅陳設咧，其實同香港大學潘咸道嗰間係一樣嘅。咁你諗下，去到咁吊腳，同埋每一次都真係要預約㗎，佢唔係成日喺度㗎。咁啊，更加少人去啦。咁我上個月都有聯絡過佢，佢話佢基本上仲喺度嘅。如果你去三門仔咧，你揸車咧，你去到三門仔最落，你就會見到呢3間屋，中間嗰間仲喺度。但係而家1年都冇開幾次啦，因為佢而家應該喺日本定居嘅。佢喺日本開咗間茶室咧，推廣茶文化。咁另外呢間又係可惜嘅，之前喺觀塘開嘅人間世。佢疫情之前喺利舞台都開咗一間分店嘅，係啊。所以租金呢樣嘢喺香港係冇人可以克服到㗎。呢個年青人佢有另外一個方法，Elkie 啊，應該叫做中文名叫馬少麗嘅。咁佢話我租金真係俾唔起，但我真係好愛茶喎。咁啊啱啱嗰段時間咧，因為社會暴亂咧，政府係推出咗一啲資助年青人創業啊！佢又咁啱大學畢業咧，佢又申請到喎。佢話申請到借30萬啊！於是咧就喺工廠大廈裏面咧租個地方咧，自己喺度整茶。佢係出啲冷泡茶嘅，應該叫做 Moonlight 啊，都好飲嘅。咁啊點賣咧？佢真係一個人嘅喎，打單拋嘅喎佢。咁於是佢就周圍咧，即係用手機嘅各樣方法咧，咁我哋即係見佢都 OK 啊，咁啊，佢有時咧，我哋有啲展覽開幕都請佢嚟嘅，因為佢自己本身讀藝術㗎，佢中大藝術系畢業嘅。咁佢除咗可以咧，即係招呼下人咧，幫我介紹下展品啊，我哋成日都揼佢做好多嘢，佢又好 OK 嘅喎。所以即係呢個另外一個生存模式啦，喺香港一個人借一筆錢，年青人匿喺工廠大廈，自己做㗎佢啲茶，你要幾多去做幾多，佢送埋嚟。佢呢支唔係酒嚟嘅喎，係茶嚟㗎。佢用啲香檳杯咧雪凍佢咧，都幾有感覺㗎，都好飲㗎。佢雪凍咗嗰啲茶。咁但係咁樣做都係好辛苦㗎，即係你諗下一個人喎，又要接生意，又要送貨，咁飲完嗰啲點咧又唔係紙杯嚟嘅，乜都要自己做晒，都係辛苦嘅。所以有啲年青人就索性做網上平台啦。係呢個咧我唔知佢而家仲有冇，一段時間佢喺機場咧有啲免費試飲㗎。嗱，總之你啱咧送速遞幾包俾你，你啱咧就寄去你嗰度，咁唔使咁辛苦嘛嗬，即係好似淘寶咁嗬。咁最後講下，仲有少少時間講下國際茶展啦。2018年啦，2008年楊宣西成立咗中茶協，成功爭取到做呢個茶展啦。咁我年年都有去嘅，我年年都有儲下去呢啲場刊嘅。咁我都做呢張 slide，我覺得咁樣唔得，年年都差唔多。香港人好中意新鮮感㗎嘛。咁停過一年嘅，2004年終於做返啦。今次咧，佢唔單止淨係即係有茶啦，嘉道理農場都開始參展啦。頭先咪話嘉道理農場咧開始喺本土咧，喺貝納奇嗰塊田嗰度咧開始種翻啲茶。咁嗰日又幾好喎，幾多人試，幾多人買喎。咁我又好努力揾英記啦，我對佢情有獨鍾啊嘛，一直都揾唔到喺個茶展度。終於喺邊度揾到咧？喺美食展嘅一個 corner 嗰度。咁我覺得呢件事好有趣啦。
到頭嚟啲英記都係，我都唔同你呢班人咧搞附庸風雅啦，我真係要做生意。佢落去美食展嗰度咧，佢又幾好生意喎。即係你而家睇下英記嗰個營銷手法咧，佢真係好 down to earth 㗎。佢唔再標榜自己咧百年老店啊，嗰啲茶咧飲咗會點點點啊，就係做生意咯。買3送1，買2送1咧，你買少少嘢咧，即係送到你拎都拎唔到㗎，可以咧喺個茶展嗰度。嗱，如果你今年茶展咧，今年8月茶展咧，你就唔好去茶展揾英記啦。我估佢都係當自己係美食嘅一部分。我嗰日揾咗好辛苦，因為美食展咧，你行入去係好辛苦㗎。佢喺最尾嗰啲位啊，佢同李金記嗰啲爭唔到啊嘛。哇！揾啊，我攞住嗰張 map 咧，周圍揾到喺個角落頭，但係生意都 OK 㗎。總好過坐喺度咧等運到，點都要做啲生意。嗰年開始我有啲講座啦。佢而家即係香港茶展咧，佢開始想推廣一下香港自己本土嘅嘢。咁啊，叫我講下啲茶文化嘅。最後呢度仲有幾張啊？其實香港以外都有茶市嘅。頭先我咪提過楊孫西嘅，喺北京第一個去北京炒樓嗰個咧，佢原來咧喺武夷山咧，佢都起咗一個咧叫做香港名園啊。武夷山啲人都唔知㗎，我去到武夷山咧問好多人都唔知，好大嘅。嗱，你有機會去，而家多咗人去啊，有半個海洋公園咁大㗎。裡面咧有啲好多互動嘅嘢玩嘅，佢會介紹咧武夷山點樣種茶啊，點樣咧喺嗰啲山間裡面咧採茶啊，大紅桃嘅歷史啊，同埋佢咧每日3點鐘咧就有活動㗎啦，嗰個水煲真係噴煙㗎，咁跟住有啲咧好似打扮道士嘅人出嚟咧，就復刻翻以前啲人點樣沖茶啦，咁即係有啲娛樂性嘅，好玩嘅，即係香港人其實咧真係好靈活嘅。你以為我哋乜都冇做，其實好多人靜靜做緊一啲嘢咧，你要去多啲留意咯。咁最後多謝大家咧呢個下午嚟聽我分享呢個故事。